大家好啊，有我 Miss 啦啊，今日2026年啊1月1號啊，新年進步啊，咁啊，等間去泉州玩啊，而家喺西九龍高鐵站嗰度食完天好運啊，等間上車去到泉州再見啦。我哋嚟到酒店之後呢，原本呢就想去食沙茶麵嘅，點不知好多人啊，咁我哋去咗商場嗰度出邊嗰間夾三鴨嗰度呢，就食姜母鴨咯，咁啊都要等位等一陣啦，咁樣樣。呢度唔係好大嘅咋，咁所以呢，就係都好繁忙啊，好多嘢都賣晒啦。而家已經即係8點幾咯，因為我哋喺香港坐高鐵嚟呢，真係會好嚟到有少少嘢咯。咁所以呢，好多視頻呢都係建議大家呢都係搭去深圳北搭早上嘅高鐵嚟泉州㗎，因為如果喺香港西九龍搭嚟呢，就真係夜少少先有飯食啦，有啲肚餓啦。而家希望佢快啲有嘢嚟有得食啦。真係話咁快喎，5分鐘之內呢就有嘢食，呢個效率好高喎。先嚟咗呢個牛腩煲先喎嚇，咁呢不過阿女呢就出咗去買嘢飲啊，我哋要等埋佢先。我老公話可能係預製菜，所以咁快加熱，直情係一定係預製菜。試下味道先。呢個海蠣煎啊，即係台灣嗰啲蚵仔煎呢，咁啊又嚟咗啦，即係話咁快啊！但係呢個冇理由預製菜啩，煎蛋喎，應該係喺度新鮮煎啩，又要試下味道先。咁快呢個姜母鴨原味嘅就嚟啦，有乾香嘅乾香呢，就係乾身啲，又滋味啲，原味呢，就係濕啲。咁我女中意呢，就唔中意咁韌嘅，咁所以就要原味咯。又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內地餐廳呢，好興嘅食店打卡呢，去大眾點評啊，就可以送贈品啊，嗰啲甜品啊咁樣樣嘅。好，聽我哋甜品先。呢個就係甜品啊，酸奶啊，盆栽酸奶啊。好似啲沙咁樣樣啊，下邊係酸奶嚟噶，下邊真係酸奶嚟噶，白雪雪噶，上面嗰啲呢就係泥沙啊，我諗係美祿嗰類嚟嘅。老公見到羅神忍唔住啊，要入去望下大陸個羅神係點樣樣。繼續向前行去鐘樓嗰度。鐘樓呢其實個好似迴旋處咁樣樣噶喎。佢除咗呢有呢個報時嘅功能呢，下邊仲有交通燈噶，真係迴旋處指揮燈嚟噶。而家係晚上9點54分，今日係2026年嘅1月1號啊！你個月光肉眼睇上去咧好圓噶，影上去咧就有啲朦啦。其實都圓嘅係咪圓啊？榨緊蔗汁啊，成個蔗，我懷疑佢係咪咁快啊？咁快啊！真係想望清楚係咪真係咁快喎？成條擺落去，真係咁快咩？现在的干蔗汁、油甘汁，过来看一下本店特色。成碌竹咁樣樣啊 ，Panda 有一間啊，西街唔是手工麻糍啊，咁咧現製啊，即刻整啊，一個個麻糍啊，睇下佢哋啊，即個新鮮整啊，我嚟試下先。我要食啊呢個暖燒仙草啊，我要暖嘅，佢有暖嘅仙草啊，要食呢個，我要食呢個仙草。仲有液體嘅仙草喎，好多款式啊！我嗰個溫嘅燒仙草出咗嚟啦，一杯裝噶，好方便啊！就咁飲啊仙草啊，因為頭先食咗熱氣嘢啊，所以要食啲仙草當係龜苓膏咁樣樣，涼粉咁樣樣咯，即熱氣啊，好似飲涼茶咁啊！嗱，呢啲就係仙草嘅真身啊！頭先佢仲揭開煲俾我睇啊，仙草，OK。唉，頭先買嗰個醋肉唔好食，我而家食呢個
林記炸醋肉啊，仲話上過央視添啊！哇，而家即炸，話咧4分鐘啊，15蚊一份啊，試下佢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點開啊仲有呢個土筍凍啊，唔敢食啊，真係呢啲啊嘛，沙蟲嘢啊，呢個沙蟲睇落唔係幾肥美。我諗呢度最出名都係呢啲炸醋肉啊！哇，好多人等緊啊！頭先咧好多人啊，堆滿晒間碟度啊，而家冇人咧，我哋先嚟買咋，唔記得影。話完食呢個真係 OK，即炸咧係唔同啲嘅。記住呢間林記，呢間林記好食啊！喂，試呢間。早晨啊，琴晚掛住食宵夜啊，買咗啲嘢翻去食，唔記得咗同大家講。祝各位觀眾呢就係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啊！咁我哋而家呢朝頭早出去食嘢，就睇下呢間酒店啦。我哋今次就住呢間酒店啊。我係直接呢就係喺高德嗰度呢，就揾到個電話啦，然之後就加佢哋微信啦，然之後呢就係佢哋就回覆我，就話俾我聽，有冇房啊？幾多錢啊？咁然之後喺微信裏邊呢，就係去到俾錢噶，咁就唔係經過嗰啲嘅平台嗰度呢，就係去到訂酒店嘅，今次係直接同酒店嗰度丟嘅，咁呢就會比喺攜程啊。同埋其他嗰啲平台度咧係平少少噶，所以如果大家咧就係嚟到泉州古城嗰度想訂酒店咧，咁不妨可以直接聯絡酒店啊，因為古城咧裏邊建築物你睇下係真係好矮噶，咁咧就係好多都係民宿為主咯，酒店咧就喺啲大街嗰度咧就冇咁有咁風味啦，同埋咧就唔係咁方便咯，因為主要都係行古城，我哋喺古城裏邊 hea 嘅今次，咁所以咧就訂咗呢間嘅酒店啦。佢係一個舊嘅建築物咧，就係改建而成噶。咁我哋就係而家食嘢先，咁下條片再見啦。我再一次祝觀眾喺2026年咧係每刻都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噶。拜拜。